Eddie Fan 吉他，我哋再次俾啲掌聲。咁多咩？真係好聽。唔係，其實大家未必好明咧，即係一開頭其實我哋要賺每一個人去 support 我哋，其實唔係咁容易嘅，即係好記得喺 busking 嗰陣時，講真，你條隊嘅長度。梗係啦，係啊，真，我記得嘅，我嗰陣時佢即我記得我哋喺嗰度影相，原來車子條隊嘅，咁嗰陣時佢係純粹以吉他手嘅身份，已經係收我，梗係我嗰陣時好想係，所以即係去到見到你而家成為歌手咧，即係好開心，所以好期待，即係如果有一日你可以自己 show 會㗎，要㗎，要㗎。我相信再寫首歌俾你啦，係啊，好嘅1994唔計㗎，係啊，唔計唔計㗎，唔計㗎，重新嚟。係啊，我相信一定好多人會撐，所以到時非常之期待。好啦，有啲唱一啲係咯，唱一啲，即係呢個都即係頭先嗰首歌都好有感觸嘅，即係既然係咁，我都想唱一首歌感觸嘅歌係。呢首歌係亦都記錄咗我好